大家好，歡迎返到嚟步調 Journey。今次想用一個比較輕鬆同埋舒服嘅方法咧，去帶大家遊覽將軍澳寶林呢一個地方嘅。好靚啊！唔該晒。開始我哋第一站咧，就會喺寶林嘅 C 出口一出，就會見到有107嘅小巴。咁我哋就會喺靈實醫院主大樓嗰邊落車嘅，絕對唔係去醫院，係去醫院附近嘅博物館同 cafe 啊。嗱，咁我哋而家咧就搭咗小巴107嚟到靈實醫院啦。咁我哋就去翻上面嗰條斜路，小巴出嗰條斜路，行上到去主座嗰個位置，再直上咧就去到我哋第一個景點，就係我哋嘅早餐嘅地方 cafe 啦。咁呢一座歷史建築物咧改建咗成為資料館，而家咧係免費開放俾公眾參觀嘅。入邊主要都會記述咗過往咧居民喺調景嶺嘅生活點滴啦。而佢入邊咧係有2座，一座咧就係凌風雅舍，前身就係調景嶺警署職員嘅宿舍，都有60幾年嘅歷史噶啦。咁經過修復、改善工程等等嘅活化咧，就變成咗一個旅社，而家都係開放俾公眾入住，大概有10至14間房可以提供預約，咁當然要視乎翻實際預約嘅日子情況而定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其實係 cafe、旅社再加建築物融合嘅一個小小嘅地方啊。政府就租借咗俾個宗教組織啦，跟住政府再收翻個地方，搭配嘅大家都可以入嚟參觀嘅資料，同埋介紹條嘅誒將國歷史嘅先先嗰啲警署嚇。咁而家企呢個位置咧，就係會睇到一啲以前舊警署嘅用品。咁你哋遠處行過嚟嗰時，見到我哋其中一個 icon 咧係個瞭望台啦。咁以前警署就排喺度，即係警員就排喺度上去。呢一個警署就係而家呢個位，定係呢座嘢嚟嘅。問下呢張圖啦，同埋前面嗰張圖係會影到個警署，後邊嗰啲圖其實都唔係好影到呢個警署噶啦。咁另外我哋仲有個機樓室，咁呢條走廊嘅中間個位置，呢個警署嘅其中一個 icon 就係個機樓室。係啦，咁呢個版就會講個即係調景嶺嘅個名嘅來源，以前叫調景嶺點解啊？呢個就後邊就會講翻調景嶺居民以前嘅生活啦，點解嚟啦，佢哋背景係咩啦？咁後邊嘅全部都就講將軍澳嘅近代變化歷史啊。咁有唔同年代嘅相喎，你撳下1960年。佢哋之後就有個大坪船碼頭，咁呢個大坪渡船碼頭就係來往住調景嶺同埋西灣河。咁而家咧，佢哋呢一個 area 啦，呢個博物館啦，同埋間 cafe 咧，就係由基督教靈實協會嘅靈實醫院咧，就去負責嘅。咁就1950年代佢哋已經喺度啦。嗰陣時候咧，佢哋都好多，因為香港嗰陣時有肺病啊嘛，所以佢哋就當初咧就喺1950年代就起咗呢一個肺病嘅療養院先嘅。跟住慢慢咧1960啊之後冇咗肺病之後，佢哋慢慢咧就變咗做靈實醫院同埋靈實療養院啦。佢而家模仿緊以前嗰啲人喺度射擊啊！咁你慢慢寫啦。冇敵人啦。咁資料館呢，而家就係開上晝9點半至到下晝5點半，週一同埋農曆新年都係休館，其他時間呢都會開嘅。咁如果想預約導賞嘅話呢，可以提早 WhatsApp 佢哋啦，通知佢哋。咁入邊呢亦都有多媒體播放室，入邊呢係播放住呢當年台灣去統治呢一個小小嘅地方，令到調景嶺呢，即使唔連結香港，都變成一個獨立能夠自主嘅地方。咁大家臨走之前呢，記得去埋嗰個羈留室嗰度打卡。咁近門口呢，仲有一個位置呢，係模擬呢防止啲犯人走反嘅位置啊，大家都可以去玩下啦。另外仲有得吸印仔打卡留個紀念嘅。玩完睇完，咁梗係要去 cafe 食下嘢啦。好，我咧就叫咗呢個檸檬薏米水。我叫咗一棟 cappuccino。佢每一個嘢飲咧，上面都會有個紙，即係摺紙噶。你嗰隻係咩嚟㗎？嗰隻喵嚟㗎。呢個係咩啊？我啊？唔係咯，係雀仔啊。雀仔係喎。好靚啊，好有心思啊。呢個叫嶺上茶室 Tea Room 啊。
係啊，領係調景嶺個領。係零售接手咗之後咧，佢哋就喺呢度開咗 cafe 啦，同埋嗰個博物館，咁都係對外開放嘅。咁就逢星期一咧就休息。咁而佢哋呢一個 cafe 咧係由 NGO 去營運嘅。你做乜擔遮啊？好晒啊嘛，要擔遮。把遮有鬼用咩？咁細把。有為咗多謝你哋幫扶我哋嘅 cafe 嗰時一份錢哦，多謝。好啊！呢個咩嚟㗎？呢個呢個係區蚊磚，哦，太好啦！唔該晒你啊！裏邊咧有我嘅哦，知道。好，可以做嘅。好啊，唔該晒你。多謝晒。好叻啊！佢哋全部都人手整嘅。哦，唔該晒。咁呢個係領係較大細嘅，撳落去可以轉，唔想轉就撳多下，可以較角度嘅。好啊，唔該晒。好好啊！佢哋咧驚我哋熱啊，所以咧就俾咗個風扇我哋。因為佢呢一度嘅 area 咧全部都係戶外嘅，咁室內咧就係做咗個博物館啦。咁所以咧呢度 cafe 嘅 area 全部都係戶外嘅。好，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 all day breakfast 啦。咁佢就有窩夫炸薯粒，跟住有啲腸仔啊，有一條雞肉腸豬柳。跟住之後有粟米啊。有豆，有菇炒蛋，同埋啲肉，仲有一大兜嘅沙律菜。係啊，好豐盛啊，好大盤嘅一個。咁呢個價錢係幾多？呢個係168。係啦，咁佢另外咧仲有個198嘅，198嗰個咧就多咗個沙律上面會有多咗西柚啦，會多咗2粒炸嘅帶子啦咁樣嘅，咁所以我哋就嗌咗個普通版就算啦。跟住咧，另外其實咧我哋就本身諗住嗌一個叫手撕雞紅薯粉，因為好多人推薦嗰個啦。咁但係因為我見到比較多人推薦，所以咧我就試另外一個，都係手撕雞嘅涼麵嚟嘅，但係佢就係泰式版。咁泰式版咧，我發現咧佢就唔係紅薯粉啦，佢就係一啲咧比較幼少少嘅薯粉，但係都係薯粉，不過就唔係寬粉咯。咁佢嘅手撕雞量都好多嘅。另外咧，佢都會配埋一隻泰式汁。咁如果係紅寬粉嗰一隻嘅話咧，係配麻辣汁啦，或者係芝麻醬嘅。呢一個泰式辣醬，首先我講咧就係佢個辣醬咧，大家千祈唔好好似我咁樣倒晒落去。你會見到咧有一啲仲有少少未撈勻嘅，即係仲有少少白色就啱嘅，因為佢嗰個辣醬都幾辣。嗰啲乾葱啊、蒜頭啊，同埋佢有好多青瓜絲啊、手撕雞，我覺得成個口感好豐富。你話佢個味道咧，因為始終佢係手撕雞涼拌咧，佢唔會話味道好突出嘅。但係如果係夏天食係幾舒服咯，但係就唔好好似我咁倒晒落去個味道。但係我覺得以 cafe 嚟講咧，呢一個份量咧78蚊，唔係85蚊你。85再加埋佢呢一個味道咧，我覺得已經係超值咯。佢呢一個基本上好似係人哋啲葵廣嗰啲撈麵咧，嗰啲兜咧係2至3份。我諗男仔食咧呢一個份量係會足夠咯，呢個份量。佢個薯餅咁得意嘅。係啊，好脆啊，同埋咧佢入邊有少少 cream 嘅感覺啦。我唔知係咪有啲小芝士味。都係喎，有芝士啊。係啊，有芝士味。哦，好特別啊！我覺得佢好有誠意喎，呢一個。好有誠意啊！呢個。我覺得係比較脆嘅。佢係有搽咗啲焦糖喺個面度嘅。夠晒嗰種脆同埋中間鬆軟嘅。佢絕對唔係出邊嗰啲腍滋滋嗰啲，同埋佢唔係食完之後咧，好似食空氣咁啊！佢係有煙韌度同埋脆，再加有嗰個厚度喺度。最緊要個沙律菜真係好新鮮。係啊，同埋咧，我覺得佢嘅份量真係好夠啊！如果一個男性嚟講咧，個份量都係好夠啊！我呢個壽司雞食咗好多啖啊，但係都仲有好大盤喺度。我覺得呢一間 cafe 咧係好推薦大家嚟嘅，
因為佢好 chill 啦，成件事佢有好舒服嘅音樂啦。雖然佢係冇室內嘅 area 啦，佢淨係得戶外嘅 area。咁夏天嚟咧就比較熱同曬，但係佢哋嘅職員啦都好細心去解釋翻成個博物館佢哋嘅由來啦，點解會有呢個歷史啦。成個感覺係好舒服嘅，即係唔會話逼你去食一啲嘢或者飲一啲嘢。你即使入到嚟淨係睇一啲博物館啊入邊嘅資料啊，你唔食嘢唔飲嘢都 OK 冇問題嘅。我覺得呢一間係好值得大家嚟嘅，所以好推薦俾大家啊！去到英明苑嘅對面咧，呢一度就有條樓梯嘅，咁就可以上去，咁就直行啦。我哋上到去之後就會去我哋嘅小夏威夷瀑布。動物信職員同我哋講過，調景嶺以前做吊頸嶺。喺1905年，有一位加拿大商人 Alfred Rennie， 佢喺調景嶺海邊投資咗一個全港最大嘅麵粉廠，但係因為開廠需要極大嘅淡水供應，於是 Rennie 咧就喺我哋呢一個位置斥資起咗一個巨大嘅堤壩儲水，將清澈嘅山水一直引落去調景嶺。我哋終於今次成功揾到個景點咧，大家唔使 key 圖啦，但係有一個好靚嘅女士喺度影緊相。好靚啊！個女士都好靚，但係個瀑布更靚。我係咪要同佢擺同一個姿勢？你睇咧，白無可係。可惜嘅係，短短3年之後，麵粉廠生意失敗破產，心灰意冷嘅 Rennie 最終選擇自殺。雖然歷史嘅真相佢係跳海自盡，但係當時一直誤傳嘅就係佢喺廠房上吊。自此之後，嗰一帶民間就叫為吊頸嶺。於是調景嶺最初嘅英文都叫做 Rennie's Mill， 直到後來政府覺得唔太吉利，先至改名做調景嶺。至於1940年，有個商人見到呢度山明水秀，就將呢個水壩改咗一個私人泳池，幫佢改咗個名叫小夏威夷泳池。時移世易，泳池一早已經拆咗啦，但係百幾年前 Rennie 起嘅石壩殘骸依然係靜靜保留喺度，變成咗今日仍然喺調景嶺見到嘅美景。呢啲啊，做乜事？大家一定要垃圾自己帶，自己拎走。喎一聲，我哋換咗衫。梗係啦，頭先出咗咁多汗，成身就係水。嗰個瀑布咧，小夏威夷嗰度咧，係啊，真係太熱啦，所以咧我哋就換咗套衫，我哋先去食晚飯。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到寶林咧比較多街坊推薦嘅車仔麵，咁就係呢一間小寶車仔麵。咁佢入邊咧嘅餸咧有啲特別嘅，佢個麵底咧係可以揀飯底。即係你係可以車仔飯，車仔飯係啦，或者係車仔麵啦。咁佢個麵咧，除咗有米線啊、生麵啊、幼麵啊、粗麵咧，仲有瀨粉啦、銀針粉啦、烏冬啦。咁亦都可以選擇正餸嘅。咁佢菜方面咧，我比較特別見到佢就會有萵筍啦，所以就嗌咗萵筍。咁佢都有豬油渣啊、豬粉腸啊、豬大腸啊、牛肺啊、牛腸。呢啲出邊即係多數我哋都係嗌牛雜咁樣一大紮咁樣，咁佢就分開拆散咁樣。因為我哋一陣仲要食其他嘢咧，我哋就嗌咗一碗我嗌咗萵筍啦，嗌咗呢一個老鼠豬大腸啦，同埋豬紅嘅。係啦，咁就配一杯熱檸茶，再加埋嗰個小食係冰火魷魚酥，係配銀針粉。啊，配銀針粉係咁咧。我就偷過就收啲中意食車仔麵嘅人。係啊，我就麻麻地車仔麵嘅。平心而論啊，呢隻豬紅咧唔係我中意嘅味道，有啲似雞紅，佢有少少腥嘅。唔係啊，我覺得 OK 喎。OK， 但係佢係有好輕微少少腥。我覺得係正常嘅豬紅。唔係，因為咧有啲我之前評論過食一啲車仔麵咧，佢啲豬紅完全冇嗰種腥味嘅。呢個係有少少，今日咧所有餸咧都係嘟嘟嘅
至愛有豬大腸，係，但係第一次食用銀針粉食呢個車仔麵。我試下個細嘅腸得啦。呢個豬大腸滷水㗎，佢話係。我覺得佢好熟喎。呢個好食。佢係腍嘅炆得。如果你中意食爽口或者煙煙硬硬嗰隻豬大腸，呢個就唔係啊。嗰個豬大腸咧係可以諗成咧，你有3個層次嘅。佢面頭咧嗰陣衣咧，嗰種腸衣嘅煙韌度仍然喺度，中間嗰陣肥膏係會融化，所以佢會腍。然之後心入邊咧，個底入邊最入嗰陣咧，都係有少少硬嘅。所以咧，我覺得佢呢一個豬大腸咧炆得嘅時間比較耐，同埋比較容易入口即溶嘅感覺，係好食嘅。但係咧，佢係偏淡身嘅呢個車仔麵，即使我哋加咗2個汁啦，加個藍汁啦，同埋咖喱汁，佢都係偏淡身辣菜脯。咁我哋試下加埋落去啦。佢配埋個辣菜脯咧，成件事咧係吊晒個味嘅。佢個湯底已經變得唔鹹，即係唔會變得冇味。佢加個辣菜脯之後咧，係將所有嘅味道升華晒。Level up，好食。我終於明啦，我終於明點解佢急咗啦。喂，你真係急咗。好，話咁快呢個冰火菠蘿油咧，喂，冰火菠蘿油佢咧就有芫茜啦，有啲辣椒啦，有蒜蓉啦，即係有蒜蓉啦，之後再加埋個魷魚。佢好多芫茜喎。係啦，我中意。我可以唔使食佢個車仔麵啊，我食呢兜啦。點可以咁嘅喂？我哋咧頭先食下車仔麵咧，我哋就發覺，咦，梁記原來係3、8點鐘，所以我哋嗱聲食完碗車仔麵之後就衝咗出嚟。頭先我問個叔叔，梁記喺邊啊？然後佢呆咗，然後我話梁記咪喺度咯。佢問梁記嗰個叔叔梁記喺邊度？頭先我拎唔切部機，影唔切你呢個好笑。今日賣晒，今日早收啊！賣晒。係啊，有後日先有，禮拜6先有。即係咩都冇晒啦，冇啦，聽日放假。今日咩都冇晒啦，今日賣晒啦。咩都賣晒啦。今晚咧要早啲出去食飯啊！哦，平時收8點。哦，你要出去食飯。係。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食啦。食得開心啲。好拜拜好遺憾啊！咁唔緊要，我哋咧你點做 cameraman 㗎？咁我哋咧而家去食其他嘢啦。我哋頭先行過咧嗰個手抓餅咧，都係冇開嘅。我係想沸水嘅，沸水佢係閂7點鐘，即係都冇得飲沸水啦。呢度有間燒味，但係都係冇開。嘢呢間唔係燒味嚟㗎，呢間洗衣部嚟㗎。永記係食車仔麵，跟住我哋就揾到間印度嘢啦，但係印度嘢咧嗰度就全部敷晒啦。做咩咧？啊，真係出師不利啊！小食店食燒賣嗰啲咧都係冇開嘅。哦，暑假期間閂6點喎。想問你哋閂咗門未？11點。我哋食咩今次？我哋食甜品咯，行咗成個商場，跟住全部都閂晒。咁咧，佢其實係一間就咁一間細細嘅鋪頭嚟嘅，咁佢係冇得坐㗎，要外賣嘅。咁但係而家咧，佢哋都排晒長龍啊！呢個我係上網見到喎。係啊。但係上網見到應該係係啊，呢個係新嘅。一係新版一係哦，我上網見嗰個好大份咧，我又驚食唔晒。咁頭先咧，老闆咧就話咧。我哋心護員都冇晒啦，白色同埋另外嗰粒都冇晒，又補翻粒紫色俾你啦。佢就話其他補翻俾我哋嘅，咁佢話唔好意思啦，但係我哋覺得好好笑啊，因為咧我哋揾嘢食又冇啦，跟住我哋買嗰個甜品咧有幾粒會員都冇啦，我哋其實唔係應該要食茶餐廳。一陣我哋嗌咗呢個爆珠芋圓仙草。咁佢另外咧有一個係有芒果嘅，咁我哋就嗌咗呢個冇芒果版。咁佢就有啲椰果絲，跟住有爆珠、煙草，咁有芋圓啦。
咁佢就話本身應該係有包心會員嘅，但係佢就冇啦。咁所以咧，我哋係得普通版嘅會員嘅。咁佢就話淨係有呢粒係包心，最後一粒啦。可能你會覺得咧，都係正正常常仙草甜品咧咁樣，但係咧你係食得出咧，佢好用心去整咯。因為佢個仙草咧係冇嗰啲仙草嘅藥味，而且佢仙草係滑嘅，而佢係符合到香港人對甜品最高嘅要求。唔甜，冇錯，甜品唔甜。其實咧，我哋坐緊嘅呢個位置咧，係有間叫做心香好食味啊。咁其實佢有韭菜餃喎，你想唔想試下？可以17蚊5隻啊嘛。係啊，不如試下啦。唔該晒。好，我呢度45啊。係啊，唔該晒。唔該。好。咁我哋就買咗10隻，因為婆婆就話咧，佢係啱啱煎起又煎咗10隻咁樣。咁佢話平時咧係8點鐘就閂門，咁而家係8點07咁樣。佢話平時都會收晏少少，想賣晒啲嘢先嘅。韭菜餃，睇下係咪好好食先？佢又唔係唔好食喎，但你話佢係咪好好食？好食到好似人哋嗰啲醬卜卜或者煎得好脆嗰隻鍋貼嗰隻餃咧，佢又唔係喎，因為咧佢每一隻餃咧個皮都好堅韌，咁呢個係好食嘅位。但係佢每一隻咧個餡咧係好少，薄得好緊要㗎。係喎，冇乜餡喎。佢咧其實係冇乜餡嘅，嗱我搣開俾大家睇下。咁佢入邊會有咩咧？佢入邊會有蘿蔔潤啦，少少豬肉啦，但係佢出奇地咧，韭菜好香，即係佢個韭菜應該係好香好靚。我聞到啲好似羅漢齋嘅感覺啊！佢入邊就係好似羅漢齋嘅韭菜味嘅餃，但係佢係唔即係如果唯一挑剔咧，就係餡唔夠多。佢個餡太少。嗱，我對佢嘅期望係比較高啊 ，sorry。我想講佢唔係普通嘅 cheesecake 喎，佢好結喎，真係佢好結身個咯，個 cheesecake 本身，哇，好食喎，好好食喎。係啊，係細一啊呢個。佢呢個咧重芝士味嘅芝士蛋糕，咁而佢係濃嘅，佢打出嚟嗰個 creamy 程度係幾好嘅，冇火粒嘅，好滑啦。食落去本身個 cheesecake 都帶少少焦糖味。你知唔知咧？佢嗰種嘅稠結度咧，好似啲白漿糊。佢好似奶蓋味啊！我諗起啊，佢好似咧嗰啲沸水上面嗰層奶蓋味。同埋佢係俾一啲 cream cheese 咧緊。嗯。話咁快，我哋就嚟到結尾啦又。你估唔到咧，原來嗰個年代咧喺調景嶺咁遠呢個地方都會有啲遺跡嘅喎。同埋即係我會覺得當年應該係香港島嗰邊為主噶嘛，竟然係調景嶺都有。調景嶺咧最令我 surprise 嘅就係佢個歷史咧，原來同台灣係有關啦，而且佢哋咧都係比較着重台灣嗰種精神。本身係一個好似自立嘅一個城市咁樣咯，就唔係本身唔係連落去香港嘅，呢個係令我幾 surprise 嘅。但係我如果講全日咧，我講景點啊，最 impressive 咧反而係嗰個瀑布，因為其實好少可會見到啲相對係香港一個咁大型嘅地方咁壯觀嘅瀑布喎。都係啊，好靚啊！嗰個小夏威夷，我覺得呢個小夏威夷簡直係我冇想像過香港啲咁嘅地方啊！我今日一定係揀第一間 cafe 嘅。社企係啊，我都係啊。係啊，佢哋真係好用心去做，你係食得出佢哋嗰種用心，同埋你食得出佢哋嗰種窩心。佢哋係唔係好強求究竟你食啲乜嘢，而係你要食得開心、舒服、自在咯。係啊，我覺得即係你諗下冇冷氣嘅地方，我哋都即係最窩心係俾個風扇仔你嗰啲咯，唔係啲流嘅風扇仔喎。其實我最想係食嗰個梁記嘅餃嘅，
咁我希望下次咧，即係自己自私食啦，咁我就唔影俾大家啦。嗱，我哋可以食翻，然後放翻喺 IG 嘅，咁所以大家可以 follow 翻我哋 IG 啦。因為今日唔好意思，我整眼鏡嘅時間已經過咗嗰個時間，如果唔係就可以去到嘅。係啦。咁咧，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最緊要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如果想支持我哋嘅頻道嘅話咧，就更加需要咁做啦。我哋有唔同嘅方式俾大家支持我哋噶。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拜。唔該晒你，多謝合作。唔該晒你，多謝合作。多多支持，記得 subscribe，記得撳掣，記得撳鐘仔。同埋 share。